大家好，我係痛症能量計劃嘅體適能導師唐 Sir。咁今日咧，我會同大家一齊咧做筋膜放鬆。咁開始之前咧，希望大家準備兩樣嘢嘅，一樣咧就係網球，第二樣嘢咧就係一個筋膜棒。咁坊間咧有好多唔同嘅筋膜棒嘅，咁咧一陣間咧會再同大家介紹一下邊一款咧適合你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準備開始咯噃。筋膜係包裹全身嘅一層薄膜，一個健康嘅筋膜應該係要有彈性同埋令你活動自如嘅。咁當人體維持住同一個姿勢或者進行重複性嘅動作，就會令到筋膜變緊，輕則咧好似全身都好緊張咁樣，關節活動受到限制；重則就會感到酸痛，甚至引起發炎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定期進行筋膜放鬆，保持筋膜彈性，保持水分。坊間有好多唔同嘅放鬆工具嘅選擇，佢哋嘅功能都係一樣嘅，希望放鬆緊張嘅筋膜，促進血液循環，令到我哋嘅發炎物質順利代謝，減少酸痛同發炎，同埋改善翻關節嘅活動度。咁開始做放鬆之前，會同大家介紹一下唔同嘅放鬆工具。首先第一款係泡沫滾軸。呢一款工具體積比較大，十分適合做大範圍嘅放鬆，例如我哋嘅大腿前後、臀部、小腿等等。但係因為力度比較大，要用全身嘅力量咧壓喺酸痛嘅位置上面，咁所以咧我哋都唔會建議長者使用呢一款嘅，因為會比較痛。跟住落嚟介紹嘅就係網球或者筋膜球啦，體積較細小，可以精準而且深層放鬆到唔同嘅肌肉，一啲小肌群，例如一啲肩袖肌群、前臂等等，甚至咧可以深層按壓我哋嘅腰部、胸部肌肉、腳板底同埋臀部，咁都可以透過呢個小小嘅球咧去做到放鬆。咁網球比較適合初學者，因為比較軟身，個刺激冇咁大。如果有做開嘅話，亦都可以選擇較硬嘅筋膜球，可以更加能夠放鬆深層嘅肌肉。咁網球同筋膜球咧都適合任何人士使用嘅。第三款就係筋膜槍啦，而家咧十分流行嘅一種工具，佢咧有唔同嘅槍頭啦，去針對唔同嘅肌肉做放鬆，而且咧力度咧一定十分之足夠嘅。咁咧雖然佢好強喎，但係咧如果咧控制不當或者打錯地方咧，有機會傷及骨頭同埋神經線。咁如果你未學過點用，咁建議咧就係專業人士嘅指導下先至再使用。最後介紹嘅就係我哋嘅筋膜棒啦，咁係用手拎住嘅方式咧，去為自己進行滾動放鬆。咁好處咧係可以自己控制力度，而且進行大範圍嘅放鬆，比較適合一啲下肢嘅放鬆嘅，例如大腿同埋小腿。咁自己咧就未必做到上肢嘅放鬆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由於要自己用力啦，咁所以咧力度要記得適中，太細太大咧都冇辦法放鬆到我哋嘅肌肉嘅。咁不過對於有膝關節退化嘅朋友仔嚟講，因為咧佢哋屈曲唔到佢哋嘅大腿，做唔到一啲伸展，咁呢一個筋膜棒咧可以俾佢哋做到一啲基本嘅放鬆，改善下肢嘅健康嘅。咁我哋選擇筋膜棒都盡量避免揀一啲會有尖刺突出嚟嘅，嗰啲會令到你刺激太大，可能咧令到你無法接受嘅。咁我哋揀一啲平整啲嘅表面，中間咧可以進行滾動嘅筋膜棒，例如一啲麵粉棍啦，都可以做到放鬆嘅效果嘅。首先第一個動作，我哋會放鬆我哋嘅大腿肌肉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大腿中間嘅呢一條叫做股直肌。咁首先我哋揾到我哋嘅肌肉，我哋伸長少少隻腳，然之後我哋可以將個筋膜棒放喺我哋嘅大腿最上方，然之後我哋俾力少少壓咗落去先，然之後再向前滾動。咁成條肌肉會好長嘅，咁未必咧每個位都會放鬆，即係有個酸痛點嘅。咁可能咧會喺最上邊呢啲位置啦。咁咧揾到最酸痛嘅地方啦，你就幫我壓一實佢，然之後咧小幅度咁輕輕咁進行按壓。每一個位咧，我哋可以小幅度地按壓15秒左右，然之後咧就落去下一個點。
係啦，揾到酸痛嘅地方之後咧，輕輕按壓一下佢。咁咧，成條肌肉咧大概碌1分鐘左右就足夠噶啦。咁當然，我哋咧唔需要咧一直停留喺同一個位嘅。如果咧你成條肌肉都好緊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咧一直咁大範圍咁進行放鬆。咁1分鐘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完成咗第一組噶啦。咁第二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大腿嘅內側，亦都係我哋嘅俗稱股內側肌。咁咧，我哋將隻腳伸出嚟少少，我哋咧要避免按壓到骨頭，因為咧股內側肌呢個位置咧十分接近我哋嘅膝關節嘅。咁所以我哋點樣去揾到我哋嗰個膝關節唔好碌到嘅位置咧？咁我哋膝頭哥最前邊有2粒凹咗落去嘅位置嘅。咁喺呢度畫一條直線，然之後咧將你嘅手搭上去，咁咧你嘅食指以上咧，我哋就唔會碌到噶啦。咁所以呢一陣間咧，我哋咧就會將個筋膜棒按壓喺呢個位置。咁咧你屋企咧都可以試下用呢個方法去揾嘅，冚住嗰啲位置咧，我哋就唔會碌噶啦。咁我哋按壓落去，小幅度咁樣樣，股內側肌咧好短嘅啫，咁就係由大腿大概中間呢個位置去到我哋嘅膝關節連接住嘅。咁我哋亦都係好似頭先咁樣樣啦，輕輕俾力按壓先，如果接受到嘅先再加大力度。途中咧你應該覺得有啲少少酸酸地、痛痛地咁嘅感覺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一樣啦，我哋咧可以維持住呢個按壓咧，大概1分鐘。1分鐘之後完成咗呢一組咧，咁我哋就休息一下，再做第二組。咁所以咧，呢個股內側肌咧唔需要上到咁上嘅，因為上啲咧就係另一個肌肉啦，就係內收肌嚟嘅。咁我哋希望咧按壓嘅係呢一忽呢個股內側肌。第3條肌肉咧就係都係我哋嘅大腿，咁就大腿嘅股外側肌。咁咧呢個動作咧，你要幫我咧將支棍咧大概打45度嘅斜角，咁樣咧先可以按到我哋嘅股外側肌嘅。咁外側嘅呢個肌肉咧，咁就會連到落去我哋嘅膝頭哥啦。咁所以咧，有時有啲朋友仔咧話膝頭哥外側痛咧，可以試下放鬆呢一條肌肉有冇幫助嘅。咁呢一條肌肉咧就比較長少少嘅，上到去我哋大腿嘅上半部。咁一樣啦，又係可以咧將呢個筋膜棒按壓喺45度角大腿外側嘅位置，然之後咧向前進行滾動。咁一樣啦，揾翻頭先咧膝頭哥嗰個位置，咁咧就唔好按壓到我哋嘅膝關節。咁我哋輕輕揾下邊個位最酸痛先。咁如果咧，通常咧可能係中間呢啲位置咧特別酸痛嘅，咁你就可以喺呢啲位置咧按壓一下。咁你未必一定係中間嘅，有啲人咧可以係上少少，有啲人咧可以前少少。咁咧每個人嘅酸痛點咧都係唔一樣嘅，咁所以咧要靠你自己揾啦。一開始咧就成個大範圍咁碌幾下先，咁揾到一個酸痛點就小範圍咁大概15秒，係啦，咁去碌佢，咁加埋咧大概1分鐘咁就 OK 嘅啦。最後亦都可以咧前後咁樣按壓做一個大範圍嘅放鬆。係啦，咁就完成咗我哋呢個股外側肌嘅放鬆啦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哋會放鬆我哋嘅髂胫束嘅。咁咧，佢就位於喺我哋嘅大腿正外側嘅位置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由我哋嘅屁股連接到落去我哋嘅膝頭哥外側。咁所以咧，當你嘅屁股太緊啦，髂胫束太緊啦，亦都會影響到我哋嘅膝頭哥外側嘅痛症嘅。咁我哋點樣去做放鬆呢？首先你幫我將呢支筋膜棍垂直喺你嘅大腿正外側嘅位置，揸法咧其實冇所謂嘅，最緊要你舒服就可以噶啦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咧可以咧一開始大範圍咁去按壓，咁去揾一個酸痛點先。咁咧可能咧越近膝頭哥咧，你可能會覺得越酸痛嘅。咁當然每個人唔同，咁所以咧你要自己去慢慢揾啦。
譬如我去到呢度，覺得特別酸痛啦，咁你咧就可以喺呢度小範圍咁樣進行按壓，大概15秒左右。完成咗之後15秒，又再去揾下一個酸痛點，係啦，逐個去揾。假設當你成條髂脛束都好緊喎，你都可以咧一直大範圍咁做1分鐘，係啦。咁完成1分鐘之後咧，咁就休息一下，先再做第二組。千祈咧唔好一次過咧按得太耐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會放鬆我哋小腿前面肌肉嘅。咁我哋要放鬆嘅就係脛骨前肌。咁我哋小腿前面最中間呢一條咧就係脛骨啦。咁我哋點樣揾到我哋嘅脛骨前肌咧？咁我哋用手指摸住我哋嘅脛骨前肌，然之後向外打開大概1個手指位。咁呢一條咧就係我哋嘅脛骨前肌啦。咁我哋將我哋嘅筋膜放鬆棒攞住，我哋唔好正地咁放落去，我哋咧要就係啦，斜45度角咁樣放喺上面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又可以沿住成條脛骨啦，向住腳腕嘅方向進行按壓，一樣啦，可以大範圍咁掃咗落去先。咁睇下邊個位咧有最明顯嘅酸痛點，咁咧你可以中間小範圍按壓啦。如果呢度有酸痛嘅話，一樣啦。15秒之後咧，又去到下一個位置，又係進行15秒。咁如果你覺得成條小腿肌肉都好酸痛喎，你又係可以大範圍咁按壓大概1分鐘，係啦。咁咧就放鬆翻你個脛骨前肌。咁呢條肌肉咧有時會好緊，可能咧係因為我哋成日勾起腳尖啦，又或者你對鞋太重咧，行路嘅時候咧都會令呢條肌肉過勞，然之後影響到我哋嘅膝頭哥健康嘅。咁我哋完成1分鐘之後咧，又係啦，休息大概30秒之後做下一組。今日同大家做咗下肢嘅筋膜放鬆，係咪覺得鬆咗啲咧？應該行步路咧都會覺得輕啲嘅。咁咧不過除咗做完放鬆之外咧，都要做翻一啲伸展運動，配合埋咧就會放鬆嘅效果更好啦。咁當然最重要咧就係要飲多啲水啦。你哋咧成日都唔飲水噶噃。咁我哋筋膜咧其實有70%咧都係嚟自水分嘅。咁所以咧當你嘅筋膜咧唔夠水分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好似一塊乾咗嘅布咁啦，又乾又硬，到時你想喐都喐唔到啦。咁所以今日睇完呢條片之後，記得幫我除咗做放鬆同埋伸展之外，都要飲多啲水，保持我哋嘅筋膜有彈性啊。咁今日我哋嘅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